實咧，我已經睇咗呢個袋好幾年㗎啦。咁但係之前去親專門店睇啦，佢都淨係得啡色、灰色、一啲 seasonal 啲嘅色，同埋粉紅色。佢係有個拼色嘅粉紅色，之後係 box 皮嘅。嗰個色係幾靚嘅，但係因為呢個袋實在太難開啦，咁所以佢開嗰個位，我叫佢做條脷啦。你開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喺 box 皮就好明顯係會有個折痕啦，咁就好唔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一直係冇諗過入 box 皮嘅。咁幾個禮拜前啦，我同媽咪經過專門店，就諗住入去試下個袋上身啦。咁我都同個 SA 講話，其實我一直未揾到一個自己中意嘅顏色啦。佢又知我中意粉紅色喎，咁佢就拎咗呢一個袋出嚟俾我啦。呢個袋我見到其實完全係覺得 Oh my gosh，it's love at first sight。佢個粉紅色係 perfect shade of pink 啦，佢唔會淺到好似白色咁樣啊，又唔會太過粉紅搞到好黑或者好難襯衫咁啦。仲要配埋個 rose gold hardware 啦，係完全係 perfect combination，係靚到不得了咯。咁個袋咧，佢係跟埋一個 crossbody strap 啦。不過我自己個人認為咧，就覺得佢一個咁 lady 嘅袋咧，都係手拎好睇過 crossbody。